嗱，咁頭先大家見到個外觀咧，呢度就係香港赤柱啊最早期嘅赤柱差館，咁亦都係歷史建築物。咁但係點解我會特別企喺呢個位度嚟講咧？喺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呢一個位咧就正正咧就係雜差房嘅位置。點解佢會將個雜差房係擺喺近路邊咧？咁有時佢捉到啲古惑仔嗰啲警察啊，咁咧就會喺呢度咧嚴刑拷問嘅。咁我哋咧亦都知道，咦邊個僆仔俾佢捉咗上嚟咧？咁我哋通常咧跟埋上嚟聽，咁咧就會聽到咧好大聲嘅慘叫聲咧喺入邊咧係咁嗌出嚟，唔好打啊！唔好打啊！唔好打啊！咁跟住咧嗰個古惑仔行咗出嚟之後咧，你哋會發覺佢咧全部乖晒嘅。咁呢個咧佢係好有教育意義。點解佢個位係會擺喺呢度？咁但係當呢個歷史任務已經完成咗之後咧，呢度曾經係招標咗係活化呢個建築物咧，係做嗰間叫做 Table 88嘅做嗰個餐廳西餐廳。咁而喺入邊嗰度咧，你可以喺下邊嗰啲機樓室嗰度咧係有埋餐廳，係食呢個燭光晚餐。咁當時嚟講咧，香港經濟好啦，做乜都得啦，都好多人嚟噶。嗱，咁啊頭先我哋交代咗啦，嗰個就係最早期嘅赤柱警署啦。咁後嚟咧就起咗呢間之後咧，咁佢嗰個功能咧就全部搬晒呢度啦，人手去多啲啦，因為隨住人口嘅多咗啦。咁而家嘅最係用緊嘅赤柱警署咧就喺我後邊啦。